感謝主啊！弟兄姊妹歡迎回家。睇到弟兄姊妹咧，其實都非常嘅高興哦，因為仲有生命氣息嘅時候咧，其實亦都係神嘅賜福俾到我哋噶，係嘛？感謝主，正話我哋聽咗謝呢烹姊妹咧去分享嘅見證嘅當中入邊咧，真係噶，原來佢講到一句嘢，佢講神嘅大能喺我嘅生命入邊啊，喺我從細啊，哇，有兩個好大嘅問題啊，就係咩啊，心臟有窿，同埋咧流血不止噶。如果有咩嘢嘅時候，我哇，但係感謝主，係因為神嘅大能咧，使到咧喺今年噶係嘛，係咪今年啊？喺今年入邊咧做咗一個手術咧，已經冇問題咗啦。哇！神回復翻佢嘅健康啊，甚至乎嗰個窿啊，唔使做乜嘢嘅喎，就係做嗰個手術咗咧，睇到窿都補埋翻喎，哇！犀利啊！所以講神嘅好奇妙嘅作為咧，真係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入邊噶，讓我哋時時都能夠去經歷到佢嘅大能，佢自己嘅醫治嘅大能，同埋咧恩典嘅大能咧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噶。感謝主啊！所以今日咧就幫大家分享一個主題啦，就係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啊！OK， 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啊！呢個字眼咧，俾我覺得啊，咩叫福音本是神嘅大能咧？哇！咁樣呢句話咧，我心入邊先話聽到謝呢烹姊妹分享嘅講嗰個大能係到底係乜嘢咧？係對於我哋有咩幫助咧？係點樣發生嘅咧？讓我哋做個祈禱開始好唔好咧？嚟，阿爸天父，我哋獻上感恩，幫助我哋更加明白主啊，你今日嘅所愛向你教會所發出嘅話語咧，幫助你教會更加堅強，尤其喺傳福音方面入邊咧，更加有方向。更加知道有策劃性嘅，同埋我哋嘅生命入邊咧，主啊，大大嘅能夠活出榮耀你嘅名嘅生命。主啊，多謝你幫助你嘅教會更加嘅興旺，更加嘅被主你自己嘅愛咧吸引。主啊，多謝你讓我哋喺呢個大家庭入邊咧，用你嘅愛係彼此相愛、彼此相顧當中入邊被興起上嚟嘅，一切榮耀歸你。奉耶穌基督嘅名嚟祈禱，阿們。感謝主啊，因為從每個拜三啊，其實每個拜三咧，我哋都有聊天室噶。咁有一次嘅聊天室入邊咧，我哋又分享到乜嘢咧？傳福音啊，請問係容易或者係困難？哇！咁弟兄姊妹就分享啦，傳福音啊，哇！有一個姊妹好有智慧噶。你知唔知佢講乜嘢咧？嚟講可以講係困難，亦都可以講係容易。哇！我心入面諗，佢好似睇到我做咗功課嘅一啲功課嘅嘢嘅喎。咁我問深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講咧係睇點樣睇咯？以人嘅角度睇啊，或者係以神嘅角度睇咯，就唔同喎。哇！正發覺到，原來神幫人嘅睇法，原來有冇分別咧？係真嘅喎，從人性嚟講咧嘅角度嚟睇咧，傳福音係困難噶。從人性嘅角度嚟睇咧，傳福音係困難噶。點解咁困難咧？我自己認為啦嚇，我自己認為咧有呢幾樣嘢嘅，你有呢幾樣嘢。第一點咧就係乜嘢咧？就係人嘅本性啊，係抗拒神啊。點解呢？因為聖經幫我哋講世人都犯了罪，虧欠咗神嘅榮耀啊！呢個世人都犯了罪喎。咁咧，有人成日講我哋基督徒啊，成日講罪。你講我都冇殺人放火，成日講我罪係咪？嗱，但係嗰個罪嘅定義咧，唔係人嘅定義，亦都唔係法律上嘅定義。法律上咧，你淨係講我殺死你，但係你未喐手啊！
法律上唔定你係罪嘅，係嘛？但係呢個係法律上嘅定義，但係對神嚟講咧，你恨一個人咧，你又殺咗嗰個人咗啦。哇，犀利啊！即係講，原來係神嘅標準啊，原來罪係神嘅標準啊，唔係照住法律嘅標準，亦都唔係照住咧人嘅標準啊。人嘅冇標準嘅，我幫你好啲就乜嘢都 OK，我幫你對頭啲咧，原本係 OK 嘅都唔 OK， 我真係咁樣噶，我哋人嘅，所以講人冇標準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講從聖經嚟講咧，人人都犯了罪咧，係因為人達唔到神嘅標準啊，冇人能夠達到神嘅標準噶。請問有講過大話冇咧？有冇恨過人咧？同埋出口嘅時候應該做嘅事做咗未咧？未應該唔應該做嘅又做咗啊！有時又做咗，所以當中入邊真係咁樣噶。所以人在罪中入邊咧，好自然咧唔願意聽嗰啲悔改啊、救恩嘅信息啊。所以我哋喺傳福音嘅時候，係咪遇到問題咧？一定噶嘛，係咪先？一定遇到問題嘅，被拒絕啦，甚至乎哎呀，幫你好似敵對咁樣啊，抵抗到嘅。咁呢個係真噶。仲有咧，第二點係乜嘢咧？第二點咧就係屬靈競爭嘅阻力啊，係乜嘢嚟噶？原來咧最唔中意人得救嘅咧，其實唔係我哋人，其實最唔中意人得救嘅係邊位咧？魔鬼啊，撒旦啊，因為佢知道啊，神造地獄啊係俾佢去噶，佢知道啊。魔鬼我哋所講嘅魔鬼啊，其實係天使嚟噶，天使嘅墮落嘅天使啊，唔係人變噶，唔係人死變噶，唔係。所以講嘅係魔鬼咧，就係墮落嘅天使嚟噶。佢知道啊，神造地獄啊，俾佢有一日咧係去到嗰邊嘅。但係咧，你心唔甘啊！哇，你做地獄俾我去啊，好啊！我因有人犯罪，幫我一齊去嗰邊，俾神咧心痛啊！心痛嘅時候咧，所以講咧，魔鬼咧最唔中意咧人得救嘅，所以咧佢會千方百計咧嚟引誘人犯罪，嚟阻隔人。蒙蔽人嘅眼睛啊！你睇哥林多後書第2章，哥林斯後書第4章第4節講咩？此等不信的人咧，被呢個世界的神弄瞎了心眼啊！點慢咗人嘅心靈上嘅睇唔到神嘅作為啊！神愛世人噶，所以呢個睇唔到咗噶啦。所以好自然嘅就會有唔中意聽福音咯，就係咁樣啊。緊接緊咧，仲有咩咧阻力咧？仲有咧就係文化上嘅以社會嘅壓力啊。咁咪傳福音可能咧，觸及到咧宗教嘅啲嗰種嘅禁忌啊。有啲人講，哎呀禁忌啊！我聽過有個人咧，佢拜到咧，佢驚佢嘅。佢驚佢所拜噶，佢驚佢所拜嘅係咪？陣間我又信埋基督嘅時候，係咪？哇！佢唔要懲罰我啊，係驚我，原來佢不知道我哋所信嘅呢一位神咧，係喺宇宙萬物甚至乎靈界入邊咧係最大嘅。哇！原來係未知道神嘅偉大啊，神嘅屬性咧係未知道。所以佢驚啊，佢驚你所拜噶，佢所信噶，佢驚噶，佢真係嗰種嘅擔心啊，所以佢唔敢信噶，因為觸犯到佢哋嗰種嘅禁忌怕啦，所以你叫佢信主，哎呀，佢好艱難啦，因為有啲嘢阻止啊，係因為佢驚佢嘅神曉唔曉懲罰佢，哇或者咩嘢噶，同埋咧有啲係家庭嘅傳統啊，傳統嘅好傳統嘅有同埋律法上嘅限制啦，有啲唔得向咩種族傳揚嘅喎，係嘛？呢啲都係法律上嘅禁制啦。即使在自由嘅社會入邊咧，有可能咧被視為
冒犯咗人哋啊，唔合，好似好唔合呢個時代嗰種嘅情況。其實咧唔曉噶，點解唔曉咧？原來咧基督徒所信嘅我哋嘅基督教基督教咧，其實咧係好合時代嘅，原來咧亦都好合科學嘅，亦都有好多嘅根據嘅，原來以前我唔知道，我以為真係，好似信主好似好過時嘅舊擺嘅嗰種啊，其實咧唔係喎。原來認真去研究嘅時候，發覺到咧，原來基督教好先進噶，做得好先進噶，真係咁樣嘅。所以咧呢啲嘅阻滯入邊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哋咧傳福音啊。所以我哋人傳福音好困難，就係呢啲種種嘅原因啦。當然仲有噶啦，我就講呢幾個啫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從神嘅角度咧睇咧，傳福音係容易噶。點解咧？因為福音咧本身咧有能力噶。原來福音本身有能力噶。喺羅馬書1章16節入邊講乜嘢嘅？我不以福音為恥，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，先係猶太人，後係希利尼人。呢度講啲乜嘢呢？保羅講啲乜嘢呢？喺呢度呢，原來保羅講我不以福音為恥，因為你呢個福音呢，唔係人嘅說服力啊，唔係人幾品喺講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人幾品喺去傳福音啊，講啊，佢嘅口才幾品啊，唔係，係乜嘢呢？而係神嘅能力咧，喺嗰時運行啊。佢嘅意思就係咁樣啊。喺呢度咧，神嘅大能咧，呢個所謂嘅神嘅大能啊，呢4個字入邊咧，我分3個方面嚟理解佢，好嘛？係乜嘢咧？係咩大能咁樣啊？係咩大能咧？大能咧，原文咧喺希臘文入邊咧係大能咩啊？意思就係有能力咧去成就某事的力量。再講一次，原來咧呢個大能嘅意思係乜嘢咧？係有能力去成就某事的力量，也係英文嘅大能咩？呢個係炸藥嘅詞根嚟嘅，詞根啊，以象徵係咩咧？好有爆發性嘅同埋改變性嘅力量嚟噶。意思係乜嘢啊？原來神有大能，能夠將我哋由死嘅方面咧，即係有能力去成就某啲事啊。甚至乎原本係阿祖濕係向住死嘅，但係咧佢都有能力咧幫我轉去咧唔使死啊！哇，有冇咁嘅能力啊？愛唔愛啊？哇，呢個嘢咧真係有喎，真係有噶。原來咧象徵係乜嘢咧？福音咧有神親自運行嘅力量咧，能帶來咧好真實嘅，甚至乎我哋嘅生命咧都能夠好徹底嘅能夠改變嘅。你要睇到信主嘅人，有啲人講：哎呀，原本係吸白粉噶啦，冇方向噶啦，乜嘢？但係借着神嘅大能嘅時候咧，一轉，哇，成為牧師，成為傳道人，真係有喎！呢啲見證我哋成日都聽噶啦，甚至我哋嘅教會入邊有冇啊？都有噶，呢啲見證都有噶，甚至乎有好多嘅原本癌症當中入邊咧，醫生講第4期咧冇希望啦，但係一轉過去嘅時候變咗咩嘢？啲癌症消失咗，癌症消失咗，好似嗰日咧我哋聊天室嘅時候傾到一樣嘢啊，到底神有冇醫治嗰個癌症嘅病人啊？喺第一次佢有癌症癌症咗，報告出嚟係，哎呀，癌細胞冇晒咯，然後過冇幾耐係咪？佢又到翻嚟，癌細胞又到翻嚟，再一次嘅時候咧，神又醫治佢。第二次噶咯，係咪？第二次醫治佢喎。
到第三次嘅時候咧，你又倒翻嚟喎，第二次嘅時候又倒翻嚟，又倒第三次嘅喎。到第三次嘅時候咧，過後咧，佢離世咗嘅咯喎。但係佢嘅離世咧，報告咧唔係因為癌症離世喎，唔係癌症離世喎，係另外嘅事離世喎。請問，神有冇醫治佢啊？喺我哋嘅聊天室入邊咧，感謝主啊！喺我哋嘅聊天室入邊咧，答到嘅答案咧，哇！弟兄姊妹真係冇得頂啊！真係好有聰明智慧。有時原來咧，大家分享彼此分享鼓勵嘅當中入邊咧，見睇到有冇啊？神有冇醫治佢噶？佢講死咗咯，仲醫治咩？冇得醫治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原來神嘅醫治係到邊度咧？原來神嘅醫治咧，雖然佢有癌症，驗唔到癌症都細胞都冇晒啦，係咪正確噶？係噶，有醫生寫嘅紙噶，真係正確噶，唔係假噶，唔係假嘅醫治啊。然後咧，癌症又倒翻嚟，又再醫治，被醫治到第三次嘅時候咧，佢就離世啦，但係有冇醫治佢啊？我幫你講。其實咧係有醫治噶，就算佢嘅報告啊，第三次嘅報告啊，係因為癌症離世都好啊，我幫你講係有醫治噶。點解咧？因為神啊，再會俾佢復活嘅時候咧，俾翻佢一個身體，嗰個身體復活嘅身體咧係好得無比噶。啟示錄21章幫我哋講呢個身體咧，再冇有病痛，再冇有死亡啦。呢個咧就係因為福音嘅緣故，呢個大能咧有永生，有神嘅生命嘅時候咧，呢個生命再冇有病痛，再冇有死亡咗啊！呢個生命咧真係好得無比噶。就算阿祖濕喺癌症過身咗都好，但係咧神有冇醫治阿祖濕啊？有，因為神俾我一個復活嘅盼望嘅時候咧。呢個復活嘅盼望，呢個身體咧，其實咧已經醫治咗啦。因為甚至乎呢個生命再唔會有病痛，唔要有死亡咗噶。所以咧喺我哋嘅聊天室入邊嘅結論係乜嘢咧？神真係我哋嘅醫治者，係咪啊？哇，係噶嗬！神真係我哋嘅醫治者噶，甚至乎我哋冇被醫治啊！冇被醫治啊！喺人嘅入邊啊，醫生冇寫報告講阿祖叔癌症過身嘅都好，但係我哋係有盼望噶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神喺復活嘅嗰日嘅時候咧，已經將阿祖叔醫治晒好啦，甚至乎比起一個更好嘅生命，就係乜嘢咧？復活嘅生命入邊咧，就冇死亡、冇病痛噶啦。呢個咧正係神嘅大能啊！所以講咧。哇！傳福音係咪唔需要再驚咗咧？所以講神呢個大能入邊咧係好重要噶，神嘅福音嘅大能嘅意思咧就係神福音入邊咧有神親自運行嘅力量啊！咁顯在邊度咧？嗱，顯在邊度咧？拯救人嘅大能啊！顯在邊度咧？嘅大能。福音咧，讓罪人咧脫離罪嘅權勢同埋刑罰。第三個，讓人咧從屬魔鬼嘅國度入邊轉入神嘅國，使到死在罪中嘅人咧得到生命噶。呢個咧，我1、2、3咁樣慢慢講啊。福音讓罪人咧脫離罪嘅權勢同埋刑罰噶。羅馬書6章23節講乜嘢？因為罪嘅工價乃是死。唯有神嘅恩賜咧，在我們嘅主基督耶穌裏咧，乃是永生啊！所以講正話喺福音入邊咧，俾到我哋嘅生命咧，係有好有盼望嘅生命，係乜嘢咧？就係永生啦！永生到底係乜嘢嚟嘅咧？永生係咪永恆嘅生命咧？但係我哋嘅身體邊是有永恆嘅生命嘅？有一日都要朽壞噶嘛，係咪？人人都有一死噶嘛。但係呢個會朽壞嘅，但係點講？原來咧罪嘅工價乃是死，但係神嘅恩賜俾到我哋，在基督耶穌基督裏咧，
乃是永生。原來當我哋信主嘅時候啊，我哋就有永生啊，就有神嘅生命。神嘅生命咧係點樣啊？係永恆，喺永恆入邊咧唔要消滅噶，唔要滅咗佢嘅，冇即係講唔要死嘅。神咧就唔要死噶。但係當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嘅呢個福音咧，原來我哋嘅生命咧就得到一個永生嘅生命啦。所以人哋叫你信主嘅時候咧，就幫你講耶穌基督要賜你一個永生嘅生命，你有永生嘅盼望咁樣嘅當中入邊啦。所以非常之重要啊！接住落嚟咧，從讓人啊從屬魔鬼嘅角度入邊咧，轉入神嘅角度入邊啊。好似歌羅西書咧1章13節講咩？佢教了我們脫離黑暗嘅權勢，把我們咧遷到啊他愛子嘅國度入邊咧。原來人喺呢個世界嘅時候，罪臨到世界嘅時候咧，人咧係喺黑暗嘅權勢當中入邊被綁實噶，嗰權勢咧嚟捆綁住人哋嘅，俾到人咧好唞唔到氣啊！如果你幫你綁到實，你係咪好掙扎啊？喐都唔喐得噶咁樣啊？係嘛？即係被捆綁住嘅當中入邊咧，然後咧神嘅福音咧就係將我哋咧喺呢個黑暗嘅權勢入邊咧，幫我哋咧轉到咧釋放我哋咧，使到我哋進入神嘅愛子嘅國度啊，由黑暗嘅當中進入光明嘅國度嘅當中入邊啊！哇！你中意黑暗嘅咧，或者係中意光明嘅當中入邊咧？所以神講嘅全福音咧係神嘅福音，係本是神嘅大能嘅時候咧，原來神有咁嘅能力噶，我哋人做唔到噶，一啲作為都做唔到噶。但係啊，因為綁實咗啊，你唔信我？如果你跌入一個流沙嘅地方啊，請問你點樣上嚟啊？一個氹啊，一個氹咧係越嚟越轉，你越掙扎咧係越跌得越深嘅咁。請問你能夠自救冇咧？冇可能自救嘅，人係冇可能自救嘅。呢個就係神福音嘅大能啦。咁咧，第三咧，使到死在罪中嘅人咧得到生命啊！好，以弗所書2章1同埋5節入邊講咩咧？你們死在過犯罪惡之中咧，他叫你們活過來。當我們死在過犯中嘅時候咧，係變我哋與基督一同活過來。你們得救咧係本乎恩。原來呢句話幫我哋講，我哋原本人啊係死喺罪中嘅時候咧，係朝向嗰個滅亡噶。但係叫我哋活過嚟，點樣活咧？有諗過嘛？點樣活啊？原來咧係咁樣噶。原本人係咪朝向滅亡嘅？朝向嗰個黑暗嘅角度去嘅，係嘛？滅亡噶。但係點活啊？原來咧，主要我哋悔改你知嘛？悔改係咩意思啊？悔改就係轉咗180度啊，唔同嘅方向啊。原本你朝向嘅方向咧係滅亡嘅方向，當你轉咗180度嘅悔改嘅時候咧，你朝向嘅係永生嘅方向去噶。呢個永生嘅方向啊，神嘅角度嗰個方向去噶，能夠明白嘛？呢句話，所以講幫我哋講咧，我哋以基督一同活過嚟咧，因為耶穌基督咧第三日咧復活啦，所以同樣嘅我哋有復活嘅盼望啊！原來信耶穌有復活嘅盼望噶。我哋呢個曉壞，但係咧，當你復活嘅時候咧，神俾你一個佢自己嘅生命咧，呢個永生嘅生命咧，我哋人咧就唔要再死，再冇有病痛，再冇有死亡啦。呢個正係最重要嘅當中入邊啦。咁喺哥林多前書1章18節入邊講咩？因為十字架嘅道理咧，在那滅亡嘅人咧係愚拙嘅，在我哋得救嘅人咧卻為神嘅大能嚟噶。原來嗰啲唔相信嘅講唔愛啊，我唔相信啊，
你唔相信咧，你嘅方向咧永遠轉唔到噶，係咪啊？啱冇啊？呢些你係哇，陳牧師成日講呢個噶，我好聽好清楚呢個噶。你講你喺新加坡啊，你係向北上啊，或者係南下噶？如果係你吉隆坡啊，南下啊嘛，嗬，非常之聰明啊，係南下噶。如果阿祖識講喺新加坡一定要南下嘅咩？好深啦，唔笑。你講南下，偏偏北上唔得咩？得唔得啊？得啊！到邊度啊？嚇？泰國啊，或者咩啊？我唔知啊。到邊度啊？如果一直北上嘅時候啊，除非要做咩啊？轉咯，好轉180度喎，啱冇啊？到翻嚟南下咯，真係乖乖地到翻南下，正到新加坡啊嘛，係嘛？係一樣噶。原來當中入邊咧真係咁樣噶，所以講十字架嘅道理咧就係做啦滅亡嘅人咧。如果阿祖濕一直係北上嘅，係咪好蠢嘅咧？所以講嚟講，最滅亡嘅人咧為愚著啊，在我哋得救嘅人咧卻為神嘅大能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原本阿祖濕好硬頸噶，但係咧而家因為神嘅大能咧，俾到我能夠去回轉啊！啊，呢個咧就係所謂嘅悔改啦。悔改係非常之重要嘅嗬，啊，仲有咧第三咧，改變生命嘅大能啊，能夠改變我哋嘅生命噶。耶穌基督唔係淨係拯救你啫，原來仲愛俾你生命咧，嗬。聖靈咧借着福音咧，使到人咧重生啊！哇，福音咧使到人重生啊，能夠有改變嘅生命嘅大能啊！再睇落去，左啲。耶穌講乜嘢呢？耶穌講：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，人若不是從水和聖靈生嘅，就不能進神嘅國噶。呢度呢，其實仲有另外一句嘅但係我就用呢句啦，從水同埋聖靈生嘅。如果你聽到嘅呢句嘅時候呢，係咩意思呢？水你要諗到乜嘢呢？你一定諗到洗禮㗎，係咪啊？原來呢個水咧係俾到我哋咧又潔淨嘅嗰種嘅呢個點樣講啊？係有嗰種嘅水啊！喺水嘅入邊咧，原來喺水入邊咧唔單止淨係潔淨我哋，唔係單潔淨我哋啊，係乜嘢咧？就係咧喺我哋嘅我哋過去啊，我哋以前嗰啲所謂嘅唔能夠或者咩嘢嘅時候咧，當然有時候講到洗禮嗰方面啦，但係最重要嘅係咩咧？我借着聖靈嘅能力啊，聖靈做乜嘢嘅咧？原來我哋唔單止水嘅當中入邊咧，使到我哋能夠更新啊！原來喺聖靈入邊咧，我哋仲能夠重生啊！好似嚟哥底母嘅時候咧，問耶穌啊：我哋點樣重生啊？原來我哋可以由靈生啊！可以喺靈入邊啊！原來當我哋接受主嘅時候咧，聖靈咧就內住喺我哋生命入邊啊！咁樣使到我哋咧就有能力咧去重生啊！重生嘅生命咧係點樣嘅咧？就係好似一個 BB 先出世嘅意思咯，重生啊！原來我哋屬靈嘅生命咧，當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嘅時候咧，聖靈內住喺我哋生命入邊咧，我哋就重生。重生嘅就係好似一個 BB 先話出世啊！請問 BB 出世嘅時候，你要做乜嘢噶？父母親要俾你咩噶？我唔會食奶噶。我食奶噶，所以講聖經咧嘅話語咧就好似靈奶咁樣啊，明白嘛？好似 BB 去食奶嘅，係嘅，所以咧喺呢度俾我哋睇到嘅，又改變我哋生命，由過去軟弱嘅人咧，靠住福音咧，能夠過得勝嘅生活噶。你 BB 成長咗，要到咩啊？到成人。
成人到一個程度係乜嘢啊？成熟啊，嗬，成熟啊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嘅成長嘅過程當中入邊啦。好似哥林多後書5章，呢度啊，哥林多，sorry，喺哥林多後書咧5章17節講咩？若有人在基督裏咧，佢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了啦。所以講咧喺基督入邊正有咁樣嘅能力去更新改變噶。如果冇咧，好多嘅自己嘅生命嗬，呢些阿祖濕20歲信主啊，正話亦好似聖靈內住我重生我。一個 BB 幫一個阿祖濕已經20歲哦，20歲信主嘅時候啊，請問嗰個20歲幫 BB 嘅時候打起嚟嘅時候邊個贏啊？通常係20歲梗贏過 BB 噶咯，因為咧嗰個屬靈嘅生命咧正好似 BB 咁樣啊。如果冇神嘅餵養、靈麗餵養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咧。阿祖濕就好似照字舊擺嘅嗰種嘅生命啦，所以咧原來神咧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呢個 BB 正話出世啊！所以有人在基督裏咧，佢就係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都變成新了，呢個重生嘅生命咗噶咯。呢個生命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俾停留喺嗰個 BB 嘅階段咧，其實呢個 BB 咧，如果唔俾佢食奶啦，唔俾佢供應俾佢咧，佢好難成長噶，係咪？所以講呢個生命咧，受唔到舊嘅生命咧，佢威脅佢噶。所以講好多嘅舊我啊，以前講哇基督徒啊，將我致死，點致死啊？哇，原來係入邊嘅嗰個舊我致死佢嘅，然後咧，神俾我哋乜嘢？戰勝死亡嘅大能。戰勝死亡嘅大能，耶穌從死裏復活咧，證明佢係神嘅兒子啊！按羅馬書5章1章4節講咩咧？按聖善嘅靈講咧，從死裏復活咧，以大能顯明佢係神嘅仔噶。呢度到底講咩咧？基督復活係福音嘅中心嚟噶。也是神大能嘅最高嘅彰顯嚟嘅。耶穌從死裏復活咧，證明佢係神嘅仔。同樣嘅，信佢嘅人咧，將來也要復活，有榮耀嘅身體噶。正話我前面講咗啦，我就唔解釋呢段啦。咁樣啊，進入咧腓立比書啊3章10到11節咧入邊咧嚟講，使到我哋知道咧，使我哋認識基督咧，曉得佢復活嘅大能啊，並且曉得和佢一同受苦，效法佢嘅死啊！意思即係咩？效法基督嘅死咧？原來我哋係幫耶穌同釘十字架噶，就係將正話講嘅嗰老我啊釘喺十字架噶，釘喺十字架幫耶穌同釘十字架嘅嗰個係我哋嘅老我，唔係真嘅將阿祖濕釘喺十字架，唔係，係將我哋嘅老我釘喺十字架嘅時候咧，幫耶穌同死。然後咧同復活啦，洗禮嘅時候咧就要幫你講呢個嘢噶啦，同死同復活同埋葬嘅時候咧就一個新嘅生命起嚟噶啦。呢度咧就係幫我哋講啊，我哋幫耶穌咧係同復活噶，你使到我哋咧有呢種嘅，使到我哋認識基督嘅，曉得佢復活嘅大能啦，當中入邊啦。咁第五係咩咧？呢個大能如何嘅運行咧？一定係呢個大能如何運行嘅？信道係從聽道嚟嘅，聽道係從基督嘅話嚟嘅。喺羅馬書10章17節講咩？可見信道係從聽道嚟嘅，信道係從基督嘅話嚟嘅。當中入邊咧，透過聖靈使到我哋嘅人心被光照、感動、重生嘅。原來我哋信係因為有人講，我哋聽，然後嘅我哋正去信去接受嘅時候咧，原來當中入邊咧有聖靈咧喺嗰時光照我哋噶，唔係我哋幾扮係
傳福音嘅人唔係幾扮閪啊，唔扮閪都好啊，你都做得傳福音噶。原來簡單啲幫你講，係因為咧好多咧係聖靈喺嗰時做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喎。我哋呢個每個人咧都能夠成為神嘅福音嘅使者啊！使者就係好似大使館嘅嗰個大使大使館嘅大使ambassador 就能夠去做乜嘢㗎？宣揚神啦，大使館嘅佢係為佢嘅國家嘛。你識馬來西亞嘅英國嘅大使館嘅嗰個大使係做乜嘢㗎？嚟宣揚英國嘅嘢嘛，一啲嘢喺馬來西亞嘛，做辦啲事啊咁樣嘅嘢。所以呢個當中入邊咧，我哋傳福音咧唔使擔心噶，係聖靈喺嗰時做工啊，唔係我哋幾版嚟噶。好似約翰福音16章第8節入邊講乜嘢？佢記來咗就叫世人為罪、為義、為審判，自己責備自己噶。所以透過聖靈咧，使人哋心入邊光照當中入邊咧，喺提多書入邊講乜嘢咧？3章5節。佢便教了我們，並不是因我哋自己所行嘅義，乃是照佢嘅憐憫，借着重生嘅洗咧和聖靈嘅更新啊！呢個我就唔解釋啦，正話解釋咗噶啦，冇話哎呀做咩你咁長氣噶，又再解釋過，唔好咁長氣啦咁樣。咁咧第五咧，呢個大能咧如何嘅運行咧？在信嘅人嘅心裏運行噶。原來神嘅大能咧，點樣喺你入邊咧？我哋傳福音，我哋以為哎呀講咗咁幾句有咩嘢？好似每次都帶起你啊！哇，好似我哋嘅聖啲牧師咧，佢講乜嘢啊？幫佢爸傳福音啊，傳咗幾耐啊？幫佢祈禱都祈禱30幾年啦，30年啦，30年啦！如果冇記錯，講30幾年啦，其實係30幾年啦。為起祈禱都30幾年啦，帶佢哋信未信啊？但係點解咧？因為咧係在信嘅人入邊咧，聖靈會運行啊，變行，好似帖撒羅尼迦前書2章13節講咩？並且運行在你哋信主嘅人嘅心中噶，去運行啊！所以聖靈咧喺嗰時咧預備人心噶，預備人心噶。當我哋傳講嘅時候咧，聖靈已經在聽者入邊咧動工咗噶啦，好多人咧回頭咧幾時唔知啊？有啲好快，有啲好慢啊，但係冇灰心啊！鼓勵弟兄姊妹傳福音冇灰心啊！繼續嘅祈禱，繼續嘅祈禱，唔係你嘅祈禱冇能力噶，你嘅祈禱神已經垂聽咗噶啦，神一直嘅準備緊啊！人嘅心去回轉嘅。並且唔係因為傳福音有幾百例講啊技巧啊，而係神早已經準備喺你哋嘅心中入邊噶啦，所以咧最重要我哋係做乜嘢咧？其實咧就係做呢個嘢啦，信服以愛，使到咧你服侍咧變到輕省啊！馬太福音11章30節幫我哋講乜嘢咧？因為佢我嘅軛係容易嘅，呢個我咧就係基督啦。基督講嘅，佢嘅軛咧係容易噶，佢嘅擔子咧係輕省噶。耶穌基督唔係俾我哋好艱難嘅嘢責治我哋，好艱難啊！傳福音好艱難啊，死啦，唔要啊，做幸福小姐死啦，唔係，千祈唔好誤會咗啊！原來咩叫做軛咧？原來以前係咪大隻牛幫一個細隻牛，嗰個軛咧，其實咧好多咧喺邊隻牛身上啊？唔係喺細隻嘅牛身上啊，係喺大隻牛身上啊！大家能夠明白嘛？所以講耶穌講，佢嘅軛係輕省噶，好似阿爸帶住仔去做嘢嘅時候咧，換車胎啊，好多時候咧，仔淨係攞一粒螺絲俾阿爸，牧師成日講喎，我哋嘅邱長牧成日講啊，嗰個比喻咧，睇到係乜嘢㗎？呢度咧，哇！原來好多嘢阿爸做噶，都做晒咗嘅時候，細佬哥好快嘅走去買，爸得我
幫咗爸爸換咗車胎啊！哇，好似你做晒咗咁樣啊！呢個咧就係呢個意思啊，幫我哋講到啊，原來傳福音唔係重擔嚟噶，而係好輕省嘅啫啊！啊，真係喎啊！感謝主啦啊！所以傳福音咧，在人看嚟咧係困難噶，但在神看嚟係容易噶。困難嘅係人嘅心啊，不變嘅係神嘅大能啊！原來人嘅心喺嗰事當中入邊咧，有時啊，我以前啊，我去信主嘅時候啊，係好真係好容易噶咁樣嘅喎。我驚係乜嘢咧？驚一樣嘢啊！神好知道啊，做乜諗乜嘢噶？因為點解我諗翻轉頭嘅時候啊？因為我去到咧，我最驚咧係去到邪教嘅地方啫。我邪教嘅地方啊，咁咧神咧知道啊，做乜你啊？好驚呢一樣嘢嘅時候啊，佢帶我去一間係咪唔超過5個人嘅，全部咧比較年長嘅。我哋係最後生喎，我幫我朋友啊一齊去到嘅時候啊，係最後生嘅，最後生嘅。心入邊諗啊，如果係邪教啊，請問有咩好驚咧？阿做叔，我淨係幫佢賽跑啊，我走贏啊，佢都唔知喘氣啦。講走啊，嗬，跑步啊，講打又唔夠我哋打，講走又唔夠我哋走，乜嘢都唔有咩好驚咧？我唔使驚喎，就咁樣講信咗主喎。感謝主啊！真係神嘅開羅啊，知道我嘅心入邊諗乜嘢噶。原來好多嘢咧係我哋人嘅心啊當中入邊啊一啲嘅阻滯嘅時候咧，但係神嘅大能係唔變嘅。神知道啊，阿祖濕你原來呢個啊好容易解決啫。咪俾你一個去到一個，都冇幾多人啫嘛，5個人5個人靚冇啊！你計下5個人，呢5個人唔夠你嘅啊！喺傳福音咧係做乜嘢嘅咧？原來傳福音咧係幫神啊揾人啫，將人咧帶到神嗰邊去，使佢哋經歷到神嘅真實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傳福音咗噶啦，你唔需要。你去，哎喲，你得唔得着啊？陣間佢唔得嘅時候，哇，冇神蹟奇事嘅時候，陣間佢又唔信噶啦。點？你唔需要擔心呢啲嘅啊！你淨係幫神咧揾人啫。係邊個咧？未信嘅，或者好耐都冇去教會嘅嗰啲人咧，你就幫佢的嚟咧帶到邊度去咧？唔係冇帶到自己呢邊喎。如果話做失將人咧帶到自己嘅時候咧，好大劑嘅。點解好大劑啊？阿祖叔，祈禱幫我醫治啦。阿祖叔要醫治嘅咩？唔要喎，阿祖叔唔要醫治嘅，所以咁唔得帶到自己嘅身邊去嘅，係將帶到神嗰邊去嘅。將佢帶到神嗰邊去，使經歷到神嘅真實。哇！係自己經歷㗎。你祈禱啦，我哋為你祈禱，你自己都祈禱啦。哇！當你祈禱嘅時候咧，祈禱係做乜嘢嘅咧？有啲人以為祈禱有求必應啊，我哋嘅神係有求必應啊，咁你又好錯啦。其實當你祈禱嘅時候咧，幫嗰個人叫佢自己祈禱，帶佢信主，俾佢祈禱嘅時候啊，佢經歷到神嘅真實啦。佢點樣經歷咧？原來佢自己嚟親自嘅嚟認識神啊，然後咧佢經歷到神嘅意思係乜嘢咧？然後佢自己幫神嘅關係慢慢建立上嚟嘅時候咧，呢個就係佢嘅經歷神啦。然後咧得唔得醫治咧？有神嘅話語曉教好嘅，佢唔使擔心噶，佢自己曉有嗰種嘅動力喺當中入邊噶。所以我哋淨係為佢祈禱就得噶啦，將佢帶到嗰邊啱噶啦。接住落嚟咧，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愛操練噶啦。而家講緊嘅就係俾你哋知道咧，愛操練嘅。我哋操練啲乜嘢咧？其實我哋嘅靈命咧，你去傳福音，你靈命上咧愛準備嘅，原來係準備噶。點解咧？你靈命愛準備啲乜嘢咧？你先讓神作工在你入邊嘅，你自己都冇親近神、以神經歷神，
你點樣去分享到呢？冇啊！嗬，所以講你先讓神作工在你嘅裏邊先嘅。第一係做啲乜嘢呢？第一呢，禱告呢係嗰個根基啦，呢個好重要嘅喎。求神賜下愛靈魂嘅心啊！原來祈禱呢係你明白到神嘅心啊！原來祈禱嘅係嚟到明白神嘅心啊！神嘅心係乜嘢啊？神唔想一人沉淪啊，想人人都得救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咪神嘅心啊？係啊！所以你對靈魂嘅心有冇咁迫切嘅心呢？呢個呢，藉著祈禱嘅時候呢，就能夠去明白噶啦。羅馬書10章1節幫我哋講咩啊？弟兄們，我哋心裏所願的，向神所求的，係要以色列人得救。有啲人講呢句話唔係幫我講嘅，其實呢係錯嘅。因為點解呢？佢哋聽到以色列人得救，關我咩事？唔係啊！原來我哋喺屬靈入邊呢，我哋係屬於以色列人嘅，得救嘅人呢係從於以色列人屬神嘅子民。我咪幫到大家講過呢，係由亞伯拉罕嗰邊開始，係咪？然後直到以色列嘅國，呢兩個呢，正能夠成為神嘅兒女嘅。因為點解啊？神幫以實瑪利割斷咗佢，同埋以掃嘅後代咧割斷咗佢，因為佢哋唔屬於神嘅。但係屬於神嘅咧，係一定係由亞伯拉罕嗰邊咧到以色列國嗰邊咧，正係噶就好。點解係以色列國啊？因為雅各改名咗以色列，同埋12個族群嘛。當中入邊咧，耶穌基督就係從嗰邊嚟噶。所以我哋係咪屬神嘅子民啊？係啊，信耶穌嘅人係屬神嘅子民噶。因為點解？嗰陣時講咗噶啦，我唔再重複噶啦嚇。所以呢度咧，禱告咧係好重要噶。你要為傳福音嘅對象咧嚟祈禱啊！你要為傳福音嘅人嚟祈禱啊！當中入邊咧睇提摩太前書2章1同埋4節嘅，我勸你哋第一為萬人懇求禱告，代求祝謝，他願意萬人得救，明白真道啊！呢度當中入邊咧，真係求聖靈引導我哋咧，有嗰種嘅時機感、願意感咧，同埋咧義人嘅心啊！你禱告聖靈帶領你，俾你咧有咩方向帶領你？哇，幫邊個點樣嘅傳福音嘅當中入邊咧，咩時機係最好嘅？呢個係第一個啦，禱告係根基啦。第二咧，生命見證咧要真實啊！福音嘅可信度咧，常常咧，取之於傳福音人嘅生命啊，行事為人咧有聖潔、有愛心、有盼望噶。係腓立比書2章15節講咩？使你們無可指責，誠實無偽，在呢個溫福我查過啦，咩茂妙啊？唔知有冇讀錯咗啊？我忘記咗呢個字眼嘅世代入邊咧，作神無瑕疵嘅兒女，你們顯在呢個世代中咧，好像明光照耀啊！呢個當中入邊咧，就係幫我哋講嘅傳福音咧，非常之重要嘅。你嘅生命嘅見證咧，係好有真實感噶，真係咁樣嘅。咁咧。接住落嚟咧，係做咩嘅咧 ？B 咧就係鎖定對象啦。你明確你嘅禾場在哪裏啊？你知道嘅你知道喺邊度噶？所以講咧，第一咧俾大家知道啦喺邊度咧？從你嘅關係網開始啊！你嘅關係網係邊個咧？幫你有咩關係咧？肯定係親人啦，你嘅家人啦，你嘅朋友啦，你嘅同事啦，你嘅同學啦，你嘅鄰居啦，呢啲咧就係關係網開始嘅。有意思係講乜嘢咧？祖師你講呢個係做乜嘢嘅咧？
我哋操練係咁樣噶。你將佢哋係咪寫你嘅親人有咩名，邊個名，有電話嘅寫起嚟。點解咧？寫起嚟幫佢哋祈禱。哇！好似聖啲牧師咪俾大家寫一個7個人嘅名啊！但係咧，我更加詳細嘅就係幫你講你嘅家人、你嘅朋友、你嘅同事、你嘅同學，全部呢啲咧都係你嘅對象嚟嘅。由從關係網開始嗰邊咧，為佢哋代禱，幫佢哋建立嗰種嘅關係嘅時候咧，你對全福音咧，你又覺得哇，因為你以神嘅愛嘅時候咧，你明白神嘅心意嘅時候咧，為佢哋代禱嘅時候，聖靈動工嘅時候咧，你好容易幫佢哋帶到神嗰邊去嘅，真係㗎咁啊！溝通嘅方法咧，係做乜嘢嘅？我讓真理俾人哋聽得懂，同埋感受得到喎。點樣感受得到啊？當你去幫人哋接觸嘅時候咧，你愛學習嗰種嘅聆聽啊，聆聽同埋同理嘅，先聽對方嘅故事先嘅，需要或者係有咩疑惑再進入福音嘅內容入邊咧，最重要係保持尊重，避免爭論啊！我唔使幫佢爭論嘅，冇嘢嘅。但係第二咧係用見證咧帶出信息啊！點噶？哇！阿祖，我都係瞓唔到覺噶，但係我未信主嘅時候，我瞓唔到覺噶。但感謝主啊！我信咗耶穌嘅時候耶穌喺10日入邊就已經俾我咧，瞓得到覺醫治咗我嘅瞓覺唔能夠瞓覺你知唔知唔能夠瞓覺好辛苦嘅，你知嘛？曉成為憂鬱嘅，真係抑鬱病都曉出嚟嘅，恐懼症都曉出嚟嘅，真係咁樣啊！但係感謝主啊，10日入邊咧，神就醫治咗我啦，哇！幾多分鐘啊？正話我咁樣講，1分鐘啦，比如1分鐘啦。但係你睇出見證咗啦。神係你嘅醫治者，係你嘅幫助者，係咪啊？提出咗啦，所以佢好容易講噶。原來用見證咧帶出信息啊！你點樣以前係點樣，而家係點樣嘅。第3點咧，清楚嘅講福音嘅核心係講啲乜嘢嘅咧 ？OK， 睇快咗福音嘅核心係乜嘢咧？福音嘅核心咧好簡單嘅啫，基督為我哋嘅罪死又復活，然後咧凡信起嘅人咧就得到永生，就咁簡單咋。呢個係點樣講咧？原來講福音嘅核心咧，講到福音嘅核心咧，係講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做乜嘢嘅？喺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係做乜嘢嘅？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噶嘛，為世上人嘅罪死喺十字架嘛，啱冇啊？仲有咧，正話我講為罪死咗又復活啊嘛，係咪啊？耶穌第3日係咪復活啊？復活俾我哋做乜嘢噶？有復活嘅盼望係咪？正話我哋講我哋嘅身體耶穌復活，我哋也要復活嘅時候，耶穌復活嘅身體就係一個永生嘅神嘅生命啊嘛，有永生啊嘛吓，仲有咧，有永生嘅生命，有神嘅生命，然後咧永遠唔曉死，唔曉有病痛啊嘛，係嘛？呢個復活嘅身體，第日我哋有啊，所以講又復活啦。有時凡信起嘅人咧得到永生啦嘛，所以講得到神嘅生命啦，就咁簡單噶。仲有一個咧，我帶出嚟乜嘢咧？關係咯。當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嘅時候咧，耶穌俾我哋權柄成為神嘅兒女咯。呢係神嘅兒女，上帝係你邊個啊？阿爸咯，係咪啊？好簡單嘅嘢嚟啫，3部曲就搞掂晒噶咯。如果你講我帶領你信主點樣帶領你信主耶穌，我打開我嘅心，我
多謝你為我嘅罪死喺十字架，係咪講到十字架，講到罪得到赦免啊？多謝你赦免我嘅罪，第三日復活，使到我有復活嘅盼望，有永生嘅盼望，啱冇啊？第三呢，我多謝你啊！我接受你成為我個人救主嘅時候，你俾我權柄成為神嘅兒女，搞掂咯。原來睇人信主係咪幾簡單啊？幾容易啊？諗都唔使諗，背都唔使背啊！你講長又得，講短又得，冇問題啊！所以當中入邊咧真係咁樣噶。原來咧福音咧有5個要點啊！我哋睇下呢個福音嘅5個要點啊！福音有5個要點噶。第一，神創造而愛人，神愛世人咧，呢個係非常之啱嘅。神非常之愛人噶，同埋咧神係創造者嚟嘅，神創造同埋而愛人嘅。第二點咧，人犯罪而隔絕啊，係因為人犯罪啊，使到咧我哋幫神隔絕噶。咁樣點樣咧？就好似一粒 battery 插到滿咗，你哋插到杯 battery 插到滿咗噶啦，就幫佢咧，幫嗰個源頭咧，就好似幫嗰個電源啊掹咗出嚟，離開咗嘅時候，咁樣點算呢？有一日係用下呢粒 battery 要用晒噶嘛，要乾晒噶嘛。如果佢冇插翻源頭，請問呢粒 battery 就等於冇用啦。但係插翻源頭，借助耶穌基督咧，就能夠插翻嗰個源頭嘅時候咧，咁樣就係啦，咁樣就有源源不絕嘅生命啊！呢粒 battery 我哋就好似rechargeable battery 咁樣啦，因為罪嘅緣故啦，所以咧耶穌代罪以救贖，耶穌代罪以救贖就好似正話講，我插翻去嘅咯。就係耶穌嘅代罪嘅意思咯，因為罪得赦免咗噶嘛，咁樣咧，耶穌就係嚟拯救我哋咧，得到分生命，就係幫嗰個源頭接翻去啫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信耶穌以悔改咧係好重要噶，悔改你唔轉180度，你永遠朝向嘅方向就係滅亡噶啦。但係因為你願意聽話啊嘛。正話我哋行錯咗路冇相干嘅，人生行錯咗路，仲有回轉嘅機會嘅時候咧，我哋喺我哋在生嘅時候，正有呢個機會回轉噶。你唔在生嘅時候回轉咧，你係冇機會噶。直到我哋離開呢個世上嘅時候咧，你講哎呀，早知我信嘅，但係我冇機會，因為已經唔喺阿祖師唔喺呢個世上，就冇機會噶。仲有你生命氣息仲喺嘅時候咧，仲有機會嘅。但係永生嘅應許咧，同埋新生命咧，係俾到我哋乜嘢咧？係俾到我哋咧，第日咧有神嘅生命咧，係永遠幫神嘅同在嘅。神嘅應許講，我不會撇下你成為孤兒噶。你講話，你睇耶穌啊，你講我去咧係為你哋預備地方去噶，我將會嚟接你哋到我那裏去噶。耶穌知道啊，佢冇幫你講，唔係忘記啊。耶穌冇忘記啊，耶穌知道阿祖師唔知道天堂嘅地址喺邊度啊。你明白啊？天堂冇地址噶，但係唔使嘅。但係咧，耶穌會親自嚟接我咧，到去嗰邊去，唔使地址嘅。所以咧，原來呢度係神嘅智慧嚟噶。點解啊？如果俾你地址，你哋講係玩 GPS 咯，我哋你揾唔到嘅呃人嘅，係嘛？所以講呢個就係神嘅大能啊！我福音嘅大能入邊，所以講我唔使擔心噶，冇地址點啊？但係有神嘅應許啊嘛，感謝主啊！咁樣咧，邀請咧，回應咧係好重要噶。邀請回應咧，不要停喺淨係聽過，成日啦淨係聽過。幫人哋幫你傳福音嘅時候，淨係聽就過咗去啦。唔係噶，我叫佢哋會回應噶。好似你做乜嘢都好咪，你都有一個人哋講簽單啊。賣保險嘅時候call case
咁樣啊。所以呢個好重要噶，唔好停止啊，聽過去喎。原來做乜嘢嘅咧？邀請咧決志咧，或者進一步嘅探討喎。做啲乜嘢嘅咧？問佢咧，你願意認識耶穌嘛？或者我可以為你祈禱嘛？若願意咧，你可以帶佢祈禱接受主噶，或者係邀請佢哋咧嚟主日啦、嚟小組啊，都做得噶嚇。唔一定啊，嚟祈禱會信主得唔得嘅咧？得噶，冇問題噶嗬。或者喺當時做得接受主冇做得噶嗬，冇問題噶。意思就係咁樣啊。仲有咧，接住落嚟咧係乜嘢咧？就係繼續嘅增長啊！傳福音嘅生活嘅方式咧係乜嘢咧？有幾樣嘢啦嚇，我好快嘅帶過啊。培養咧隨時傳嘅眼光啊！提摩太後書4章2節講咩？務要傳道，無論得時不得時啊，總要專心，便用百般嘅忍耐，各人嘅教訓，斥備人、警戒人、勸勉人。呢個講乜嘢咧？原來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好咗噶啦，隨時咧能夠咧，無論得時不得時咧，都專心嘅，去做嘅，喺邊度咧？你做得喺你嘅超市 shopping center 做得冇啊？你喺 shopping center 嘅時候遇到人，幫佢傳福音得唔得噶？得噶，cafe 啊，得唔得啊？得噶，網上得唔得噶？得噶，社交嘅媒體啦，都係機會嚟嘅，呢啲都係機會嚟噶嚇。所以咧，以團隊嘅方式咧嚟做噶。以團隊方式嘅就係兩個人去探訪啊，或者教會組織探訪隊啊，職場嘅嗰種嘅團契啊，你嘅同事啊一齊去食飯啊嘅時候啊，或者一齊飲茶嘅時候做得傾啊嘛，得噶。或者教會都做得做福音嘅餐會啊，都得噶。呢啲都就係做得到噶。仲有咧，培養門徒咧倍增影響啊。原來傳福音唔係終點嚟嘅，門徒訓練咧正係延續落去嘅，明白嗎？原來佢淨係帶佢信主唔夠啊！我講 BB 一出世唔俾佢奶食係唔掂噶嘛，你明白嗎？唔成長噶嘛，唔掂噶嗬。所以講咧，我繼續嘅訓練佢嘅時候咧，就係好重要嘅。5種咧常有見嘅傳福音嘅模式入邊咧，我俾大家睇下。關係式嘅咧就係建立關係咯，關懷嘅見證咯。喺邊度咧？喺你嘅家人同埋朋友身上咧去做嘅。見證式嘅咧就係分享你個人嘅改變，就喺邊度咧？喺你嘅新朋友或者喺小組入邊嘅。問答式嘅入邊咧，就好似我哋聊天室咁樣，其實係問答式嘅。其實你做得叫新朋友上嚟噶。我哋回應信仰嘅問題，喺有啲人有思想型嘅，有理性嘅。有啲人講我讀咁多書，我好有理性喎，點樣傳福音啊？唔怕噶，唔怕你幾有理性，你幾個博士噶，唔驚你噶。因為點解啊？唔驚啊，因為信仰當中入邊咧。唔係你讀幾多博士啊？神嘅話語啊，唔係你讀幾多博士啊？聖靈能夠搞掂噶，所以你唔使驚㗎，你都唔使驚啊！活動式咧係咩？福音嘅聚會啦，或者電影啦。嗱，我哋林區啊就快辦噶啦，12月唔知20幾號、27號啊，就辦電影嘅嗰種聚會啦，做得邀請朋友去噶，甚至乎音樂會啦都得噶，冇問題噶。點樣做都嚇呢個群體嘅環境當中入邊嘅啦，門徒式嘅咧就一對一帶去信主嘅時候，讓佢成長，長期嘅係陪伴嘅，就好似保羅同埋提摩太咁樣嘅，當佢嘅心屬靈嘅夥伴，甚至乎會讀佢嘅屬靈嘅仔添啊，更加親切嘅關係。呢個就係所分享嘅啦。今日咧，我唔知大家聽咗對於傳福音嗰種嘅概念係點樣嘅咧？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咧，幫神嘅關係咧，建立到幫神嘅關係嘅時候，用你嘅生命咧，活出美好嘅見證嘅時候咧，然後你學習一啲聖經嘅短短嘅一啲嘅嘢咧，帶去信主係點樣嘅咧？哎呀，
罪得赦免啦，三日復活啦，然後幫神嘅關係啦，就係信咗主啦。然後咧喺呢啲餐會入邊咧，對人對事乜嘢嘅時候咧，你好積極噶，你睇俾人哋睇到你，哇，信咗主咁好噶，我都想信你嘅耶穌啊！嗱，呢種嘅生命就好有影響力噶，你嘅生命見證，你嘅生活，你嘅人，成個嘅咧就係噶。然後咧，你借助呢啲關係式嘅嘢咧，見證式問答嘅呢啲，乜都做得用噶，好多噶，隨時傳嘅，隨時傳做咩啊？你去 shopping center 橫掂睇下，哎呀呢個人好想幫佢認識下，阿哥做咩？睇你咩事啊？有咩事做得幫手冇？得唔得㗎？你講幫手做濕，我幫你，唔識我冇理由叫我做濕喎。我講做濕啫嘛，俾你聽，幫我講話。你講做濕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腳都冇力啊，唔知係行到腳都冇力，話咩嘢？痛到唔知道點樣啊！你曉點做啊？你扶佢一邊坐咯，嗰邊有凳咪坐咯，係嘛？坐到你嘅做咩啊？要講話噶嘛，係嘛？要講話，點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話咩點啊？然後咧，慢慢嘅呢啲就係隨時傳啊！你明白嗎？你幫人有接觸嘅當中入邊啊，其實咧今晚我講晒咗，我成個信息當中入邊咗噶啦。感謝主，榮耀歸俾主啊！用傳福音咧唔係好難嘅，但係咧靠住神咧就冇問題嘅。但係最緊要咧，我哋係準備一啲少少嘢啫，就係你生命咧幫神嘅關係咯。好我呢度有一啲嘅呼召啦，有啲嘅呼召咧就係我唔知當中入邊有冇咧未信耶穌嘅弟兄姊妹咧？點解我傾你弟兄姊妹咧？我知道咧，神非常之愛你啊！有一日咧，你都會信主嘅，所以我稱呢度咧，就算未信主嘅弟兄或者係姊妹咧，我都先稱佢為弟兄姊妹嘅。點解先呢？因為我相信有一日咧，因為神非常之愛你啊！正話我哋講神愛世人啊，唔係愛西人啊，聽好嚟啊！幫世人幫西人咧爭好遠噶係嘛？呢筆我講好準咗噶啦，因為以前我講唔準啊，不過你講西人啊、世人啊、西人啊，都講唔準啊！愛世人唔係愛西人，又唔係犀利咁啊，嗰啲西人，神愛世人嘅時候咧，即係講神愛我哋所有嘅人噶，神非常之愛你咧，愛到一個地步咧，為你而死啊！因為有一句話咧，聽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句話諗諗下係真噶。人愛你愛到殺死你啊，好恐怖喎！我講人嘅愛咁恐怖嘅咩？做咩愛入邊有咁恐怖嘅嘢嘅？因為人嘅愛係好自私噶，想擁有冇擁有你嘅，我就毀滅你啦。所以講愛人嘅愛咧，愛到殺死你嘅。但係神嘅愛咧，神愛到你咧，為你而死噶。神嘅愛唔係愛到殺死你好恐怖，唔係。神嘅愛咧係愛到為你而死啊！原來咁簡單啫。所以今日咧俾一個機會弟兄姊妹如果能夠咧，你仲未認識呢位主耶穌好簡單嘅認識主為主，我幫你講唔使1分鐘，我帶你祈一個禱就信咗主噶啦，聖靈就內住你入邊噶啦，係好簡單噶。雖然我睇到呢度所有嘅弟兄姊妹咧，好大部分都係信咗主嘅，冇相干我哋咁樣做好冇咧？俾你一個機會真係一個機會，我唔需要你行出嚟有時你覺得尷尬好嘛？就喺你嘅座位嘅時候咧，你未信耶穌嘅時候咧，你跟住我講呢個信主嘅祈禱好冇啊？俾自己一個機會，呢個都係自己嘅機會嚟噶，你幫神嘅機會嚟噶，我唔愛你尷尬，我唔需要你行出嚟，但係你喺你嘅位置你自己幫神講，
我帶領你點樣接受耶穌基督。其實呢個就係你嘅福分嚟㗎，好嘛？好簡單嚟，我哋大家一齊眯埋眼好冇咧？你唔需要擔心㗎嗬，你唔使擔心，你眯埋眼先，眯埋眼啊！你跟住我講，主耶穌，我打開我嘅心，我接受你成為我個人嘅救主。我多謝你為我嘅罪死喺十字架，我亦都多謝你喺深日復活，俾到我有復活嘅盼望，有永生嘅盼望。我亦都多謝你，當我接受你成為我個人救主，你俾我權柄成為神嘅兒女。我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。